開一間香港嘅網店，其實就係最緊要你要嗰個好啲嘅地基。你好啲嘅地基，到時你之後再諗要轉台咧，就其實就好麻煩。最麻煩搬台咧，就係所有產品要重新上架過。即係譬如你有100個 product 喺你 Shopify 度，你要轉翻去 Shopline 或者 Potia，你要逐個入啦。咁首先講好處呢樣嘢啦，就係佢一部手機話3分鐘開到鋪啦。咁 Shopline 佢個功能嚟講咧，直播帶貨係最完善。5月出嘅最新嘅 AI agent 啦，就係佢 Shopify 內置一個嘅 GPT。好，咁我自己同埋啲客係會點樣去揀呢？嗰3樣嘢啦。如果想試水嘅細本嘅，你可以用 Potia 開咗先試下。如果你係本地認真想做直播出樣嘅 Shopline 係啦。如果你係想做品牌出海嘅，你本身係已經有 product 啦，你係想做dropshipping 嘅 ，OK，shopping 即係1666啦，乘翻12啦，就大概2萬蚊左右，全年都係大概5000蚊啫。繳嘅話就係圍翻港紙195蚊一個月。咁網店嚟講咧，冇最好嘅嚇，只係有最啱你嘅啫。咁右手邊咧，呢度係有個嘅 QR code 俾大家去入翻 WhatsApp 嘅群組嘅。咁獲分料咧就係呢度我會俾翻個 PowerPoint 俾大家。呢個 PowerPoint 係完全 free 嘅嚇，咁就係完全。